大家好，我係 TX6430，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 Tiny 嘅2024年汽車博覽館，唔係汽車博覽嘅富豪 V8L 啦嚇。咁我今日就係我叫我個同學，佢今日去係佢尋日就去咗嗰個香港汽車文化節係啦。咁就咁啱場裏邊有會場裏邊就有得買，咁我就即刻叫咗咁我就叫佢尋日去開嗰陣幫我買啦，咁就68蚊一部買翻嚟係啦，咁個盒都係藍色、紫色為主，咁中間係有條紅色嘅，有條紅色嘅膠車度，佢今次個廣告都係用膠，係好似 X 型，佢好似個 X 字去做設計啦，係啦，跟住個盒上面就咁樣寫住 IMEXPO 香港國際汽車博覽。跟住未來一起承載無限係啦，因為都係呢個汽車博覽會國際汽車博覽會搞嘅今次個活動係啦，所以都就又有呢個模型買，呢個 V8L 買啦，咁佢有龍運標誌同埋 E32，今次就寫係航天城啦，同埋下低都係啲警告字句同埋生產商嘅資料啦，係仲有張 Tiny 嘅鐳射貼紙，後邊就又係一樣，又有一架V8L 喺度啦，不過今次係右邊車身，同埋係有九巴授權同埋鐳射貼紙嗰啲咁樣係啦。咁依家我開咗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咁我又開咗架 V8L 出嚟啦。咁架 V8L 就係咁樣，係辣下紫紫地色，但係有少少辣下，但係就都有少少藍色係啦。咁呢隻色都係我中意嘅。但係呢隻紫色都係我中意嘅紫色嚟啦，咁佢車頭就有，咁佢車身上面就有個跑車喺度啦，跟住就寫住佢展覽日期就係由2024年12月5至到12月8，一連4日喺亞洲國際博覽館度搞啦。咁就雖然已經過咗去，但係就遲咗買，但係都係遲咗買啦，因為都揾咗好耐先買到係啦。跟住呢度跟住車尾都有寫住都係有寫香港國際汽車博覽咁樣咯。車頂都一樣，同埋有口號啦，有未來一起承載無限。跟住車尾又係全紫色啦，全紫色同埋全紫色都係成個車尾都係紫色啦。跟住都有汽車博覽，都寫住國際汽車博覽，同埋有車牌啦，車牌就係 YT 407。跟住右邊都係一樣，但係就冇整到個跑車度，淨係得個 X 字喺度啦。咁都係一樣，有寫參展日期啦，仲有 Tiny 嘅標誌、龍運啦，同埋汽車博覽會嘅標誌。跟住到車頭就係咁樣。車頭就有啲藍，有啲藍色啦，有啲藍色靚啲係啦。咁就都係咁，佢係去航天城嘅 E32係唯一佢係冇整到車裏編號，但係都有龍運嘅車裏標誌嘅係龍運嘅標誌啦。係咁佢都好過即係都好過23年嗰架啦。23年嗰架就係啦，23年嗰架就咪有龍運標誌，但係車牌係假嘅咯，係啦，因為雖然今次係用跟翻真嘅車牌一樣，但係就客製品嚟，佢真車係冇上到廣告嘅，淨係得之前介紹過嘅21同22年嗰部 V8L 先至有上到廣告啦，係啦。咁我都試下架車，試一試下車，咁個車都但係都順嘅係啦。咁佢頭先攞到翻嚟嗰陣，我都開過箱檢查下架車，個 QC 都唔錯，同埋佢都碌得比較順嘅。咁我依家都順，咁我依家亦都攞埋屋企，首先攞咗嗰4架嘅汽車博覽睇下頭，其餘嗰3架先。咁第一就呢部2021啦，就係啱啱拍片初期介紹過噶啦，跟住就仿製中巴嘅仿製中巴冷氣巴士兼冷氣巴士
中巴冷氣巴士塗裝嘅富豪嘅12.8米 V8L 啦。跟住就之前就係啦，都買咗一年幾之前喺淘寶買嘅2023年龍運啦，係啦，係之前嗰兩架都係用9巴嘅，但係就係0044係今次呢兩架用即係今次呢兩架用龍運，跟住就今日嘅主角，呢段片嘅主角龍運啊，係啦，咁其實上年2025嗰部都係用9巴，不過係用其實 Dana A 啦，應該又係 Tiny， 我估應該都係唔知係客製定係 Tiny 自己設定 ，Tiny 幫大會設計㗎，係啦，咁就唔知有冇觀眾都係有去到嗰個香港汽車文化節啦，咁佢就喺4月4到4月5號搞嘅，咁就如果你哋就唔知你哋有冇去，如果有去嘅話就唔知你哋都有冇買到嗰個即係都有買到呢兩架嘅即係有冇買到呢兩架汽車博覽限定嘅 Tiny 巴士啦，因為平時喺出邊買都比較貴係啦，咁我依家亦都攞埋屋企其他嘅龍運巴士出嚟先。我屋企其他嘅龍運巴士就有開國功臣啦，就係咁樣有富豪奧林比安 Dennis Trident 啦，跟住就跟住就Enviro 500啦 ，Mark One 嘅Enviro 500啦 ，B9TL 亦都成為曾經做過龍運嘅主力其中一批主力車啦，跟住就有少少呢架就真係有嘅，不過就龍運嘅 L04啦，不過就遲啲我會真係會改翻，會整翻個真嘅，真係會正經掟翻水貼啦會。跟住就假嘅抽油煙機啦，因為嗰陣未有12.8米，所以就用咗12米嘅模具出住先，係啦。最後之後就到而家嘅主力12.8米，係啦，就咁樣有都係有人抽油煙機、扶手電梯、電動銀，跟住都係其他介紹過噶啦，都係全橙色嘅車，就係有UV6X 同埋兩架嘅就係10.8米 MMC 啦，玻璃梯版嘅，跟住就兩架 B8L 同埋廣告車我擺喺後邊啦，廣告車就咁樣有係啦。有埋呢兩架響屋企嘅龍運巴士就係有呢度，睇下先。19架嘅已經有19部嘅龍運巴士啦。咁今次呢段片我都介紹嚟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係咁先。